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有朋友咧就介紹咗我去深圳一間眼鏡店嗰度配眼鏡啊。呢間眼鏡店咧驗完眼之後咧會送一份驗眼嘅專業報告啊。未訂閱嘅朋友咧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喺福田口岸過咗關之後咧，搭地鐵4號線啊，搭2個站咧就可以去到會展中心站噶啦。咁我哋就喺 E 出口向前直行，我哋見到有樓梯啦，有個麥當勞叔叔嘅。咁我哋向上邊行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好多嘢食嘅。咁啊去睇眼鏡之前咧，可以食咗飯先啦。沿住呢條路行咧，就會見到喺右手邊咧有條扶手電梯上樓上嘅。咁我哋上到樓上之後啦，出咗去，然之後轉左手邊向前直行啊，咁啊會見到有間奈雪的茶，咁旁邊咧就有個 A 座嘅，咁呢個咧就係金鐘環商務大廈 A 座，咁我哋就入去搭電梯啦，上35樓就會見到呢一間童話眼鏡。呢間眼鏡店咧，即係臥虎藏龍啊！老闆咧之前咧就喺一間咧專業處理眼睛問題嘅機構嗰度工作。靚仔啊！呢度有冇啲性價比嘅眼鏡啊？咁呢啲就係性價比好高嘅，例如呢種就係58蚊嘅，係嗰邊係98蚊嘅。哦，呢邊98蚊，呢邊58蚊。呢啲眼鏡款係點樣？呢種係鈦嘅，係金屬，都係鈦金屬嚟嘅呢啲。咦，個柔韌性好大喎！呢個係呢個柔韌性都好大嘅。係，但係呢個係58蚊係一套啊，定係淨係個鏡框啊？淨係個鏡框。即係呢個貴啲喎，98蚊啊？呢種都係鈦嘅，呢個再輕啲，做鋼。即係塑膠同埋鋼料。係。哦，所以佢係比較柔軟啲。係。咁呢隻咪應該耐用啲係咪啊？比起嗰個58都係耐用啲嘅。哦。我睇落都唔錯喎，呢個都。哇！呢個牌子咧，好似都好多香港人買喎。呢個就係 Polaroid 嘅太陽鏡，已經好多人知啦。佢都有做光學鏡架嘅。哈哈，呢個598蚊啊！呢個鏡架。哦，其實呢啲500幾蚊呢啲咧，一般可以戴幾多年度啊？可以？差唔多都係2-3年咯。2-3年，即係2-3年我都要換㗎啦。2-3年要換，或者係唔換嘅話，就睇個框嘅材料得唔得啦？因為你正常呢種材料嘅話，戴10年都有人戴嘅。但係啲款都幾靚喎呢啲，我啲女仔戴都幾靚喎呢啲。呢新製就今年比較興嘅呢種。仲有呢個牌子嘅話，佢係根據亞洲面人去設計嘅。因為呢個緩步式嘅鏡比就係呢個設計嘅話，就唔會夾頭嘅嘛。唔會夾頭啊？係。即係戴喺內隻耳仔嗰度唔會痛。係，即係你戴住嘅話，就係兩邊係緊嘅，但係佢係唔會鬆嘅，即係咁樣甩都唔會甩嘅。哦，幾好喎呢個。哦，但係呢個價錢係幾錢啊？呢個就係458蚊。後邊仲有，因為佢有幾個系列嘅，仲有個298嘅系列。頭先嗰個牌子，但係呢個就平啲。因為佢呢種係 beta 鈦嘅，就唔係純鈦嘅，啱係純鈦嘅。咁 beta 鈦嘅話，就係相當於你可以理解成半鈦咯。半鈦，哦，咁半鈦同全鈦有咩分別啊？全鈦再輕啲。哦，全鈦輕啲。靚仔呢啲眼鏡，我見到都比較唔平喎。呢個有咩特別啊？因為呢種係藤木框嚟嘅。藤木啊？係。呢上邊係真嘅係木頭嚟嘅。哦。有啲人唔中意同其他人撞款噶嘛，即係比較獨特一啲。係，因為呢種好特別噶啦，其他質量都唔同嘅，因為木框係咁樣嘅。呢種係乜嘢啊？牛角眼鏡，咦，牛角梳我聽得多喎，牛角眼鏡喎，同埋呢條邊好靚喎，整得。整盞燈做乜嘢啊？呢個？呢個就係紫外線燈，因為我哋睇到呢度嘅鏡框咗全部都係變色嘅。係變色嘅。呢個變色嘅鏡片都好多人睇過啦，但變色嘅鏡框就係呢種啦。你照過之後就可以睇到佢其實呢種本身係綠色嘅嘛，佢已經變咗茶色嘅。係喎，兩種顏色噶咯喎，即係變咗好獨特啦。係，因為呢種就係灰色變咗藍色噶啦。哦，好特別喎！呢個有咩特別啊？呢個嘅話就個形個毛框嘅形唔同，咁仲有上邊係有閃色嘅，閃色可以另外加上去嘅。睇下先。啊！見到啲閃射啦，即係呢啲應該係女士比較適合啲係咪？係女士比較適合啲，因為鏡片上面都可以加閃色嘅。呢度有小朋友眼鏡啊？係，因為呢種就係兒童嘅智能鏡。啲有咩特別咧？就係呢度上邊係有個晶片，係呢一點係個晶片嚟嘅。係晶片有咩用啊？
就係兒童佩戴防控鏡片嘅話，最主要係佩戴時間嘛。因為佢可以睇到佢小朋友嘅佩戴時間有冇12個鐘。係。咁呢個光照環境就係睇佢晨光加深，可能同個光照環境都有關嘅。係。咁仲有一個戶外活動，戶外活動嘅話就係如果每日加2個鐘嘅戶外活動，可能會減緩小朋友嘅加深。咁但係家長點監察到呢啲數據咧？即係下載一個 APP。即係用手機下載 APP 就可以睇翻啲數據㗎啦。係，即係鏡片嗰啲價錢係點樣咧？鏡片就可以睇到Hoya係有分級數嘅 ，S1、S3、S5 嘅視野闊度都唔同嘅。如果低度數嘅話，就類似呢個度數就可以啦。呢個係647。3節啊？係3節。3節就447。係折咗。呢個係個鏡片價錢。係鏡片價錢。哦。因為仲有大多數香港人配嘅好多都係加變色㗎啦。係加變色嘅話，呢隻就係3490，折咗就係1047。咁除咗呢啲，有冇啲性價比啲嘅鏡片啊？性價比再高啲嘅話，就係呢個。呢啲係咩鏡片啊？呢個國產嘅。啊，佢國產啊。係，因為國產鏡嘅話，你正常呢種就係168蚊。係。呢個近視喎，呢個係。近視或者遠視都得。哦，近視遠視都得嘅。哦，老花咧？老花都係嘛？係，老花都有。哦，即係漸進都加埋老花一齊嘅。哦，即係最性價比就會168蚊咧，用國產鏡片。係，因為如果係加埋變色嘅話，就下邊呢度就係360蚊。368蚊。係。咧其他蔡司啊、依視路啊、康萊特啊鏡片都有嘅。眼鏡咧，如果 Hoya 啊、蔡司嗰啲有冇保證㗎？有嘅，因為你如果配蔡司嘅話，你可以數碼驗證嘅。Hoya 呢啲都有。嗱，呢個眼鏡店咧非常之專業啊，因為佢哋而家啲儀器咧都係全自動嘅儀器嚟嘅。而家開始驗眼啦。佢頭貼上嚟。係貼住個頭先嚇。哇！我部機咧好新啊，佢呢部機。即係而家睇呢度睇唔睇到？睇唔到。而家咧冇嘅。嗱，驗完個近視之後咧，而家驗埋個老花。你而家睇呢度橫線深色定係直線深色？橫線。橫線。呢個就係眼球嘅結構圖啊。因為如果老花嘅話，就係呢個晶體就縮小唔到啦，所以就係有老花就係呢個問題啦。驗完眼咧就有呢一個專業嘅眼睛報告啊，正常咧係要專業嘅機構先做到嘅。因為正常30日內，如果度數唔啱你唔舒服嘅話，可以幫你免費換一次嘅。係。咁183天，即係半年內，如果係鏡片有質量問題，就係個粒膜呢啲都可以換嘅。除咗電子支付咧，港幣收唔收噶？港幣都可以收，但係港幣嘅話就係收現金嘅。收現金？個匯率咧？匯率就係今日嘅匯率咯。配完眼鏡有冇咩着數啊？即係可以發小紅書呢啲可以抽獎嘅。要發小紅書先有嘅。係。哦，抽翻張先啦。相當於係現金券或者係送鏡片。哦。睇下有咩獎？呢個就係送超聲波清洗嘢嘅。即係清洗鏡片。清洗鏡片。哦，都好啊。如果想配眼鏡咧，都可以過嚟呢度試試啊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